有冇諗過去做一啲page 嘅，係一個做產品比較嘅 page，去令到自己個網站多啲流量啊，或者可能係自己做開嘅聯盟營銷，帶啲流量去幫自己賺啲 commission 咁樣。但係問題係產品去比較嘅時候，嗰個成本你要做一個咁嘅網站，你要都買翻嚟去做嘅時候，其實個成本就好貴。咁今日呢隻 software 就應該可以幫到你，可以好輕易咁樣建立到一個產品比較嘅網頁啦。Hello， 我係 Morris 啊。今日想介紹一隻 software 叫做OneUp 啊，一個係幫你可以將唔同嘅 product 去產生一個產品比較頁面，去擺喺你個網站上邊，令到 Google 去 index 你嘅時候可以中到更加多嘅 keyword， 可以為你個網站帶嚟更加多嘅流量。咁從而嘅可能係入咗你個網站之後，去睇你個網站其他嘅 product 啊，或者係可能你係做聯盟營銷嘅情況之下，可以去令到佢哋 click 入去聯盟營銷嘅產品去買嘢，然後令到你賺到當中嘅佣金。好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中意我哋多啲介紹唔同嘅 software 嘅話，咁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呢一條片啦。好啦，睇下 OneUp 嘅sales page 啦。咁 OneUp 嘅做緊嘅嘢就係做緊用個 AI 嚟去 research 一啲 product 出嚟啦，然後去用 AI 去 generate 嗰個 review 嘅資料出嚟，到最後將佢 publish 變成一個網站。跟住你就會 visitor 因喺 Google search 相關嘅 product 嘅時候，咁就好容易揾到你個呢個 review 嘅 page， 咁入到嚟嘅，咁你可以有兩樣嘢可以揾到錢啦。一就係如果你係有做聯盟營銷嘅話，咁你嘅 visitor 入到嚟撳咗個嗰個 product 嘅 button 去買嘢，你咪有 commission 抽啦。咁除此之外嘅話，咁如果你係想吸引啲人流嚟去你個 website 嘅話，咁呢個一個係好好嘅一款嘅頁面，我嚟吸引你嘅客戶潛在客戶去入嚟你個網站。咁呢個就主要係咁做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個 web page 裏邊都有介紹到好多唔同嘅人一路係咁做緊嘅，做緊唔同嘅review 啦。好啦，價錢嚟講，而家係做緊有 free account 啦，free account 就一個月淨係做2頁啦。咁有一個輕巧版嘅就10個啦，咁就 Pro 版嘅就可以做一個月做50份嘅 OneUp 啦。咁每一個 OneUp 可以做嘅一個 product 分別25、10同埋3啦。咁呢啲自己再睇啦。咁最緊要嘅可以係學唔同嘅語言嘅，有50種語言啦。咁啊，即管睇下入邊而家玩緊乜嘢。玩啊！好，呢個就係 back end 啦。咁因為我都一路 keep 住有玩嘅，係啦。你見到好多都做咗個 draft 出嚟，已經未 publish 出嚟嘅。咁樣可以而家就試下點樣去做一個咁嘅 OneUp 出嚟。好啦 ，create new 啦，咁佢基本上有幾個唔同嘅 source 嘅，可以係 Amazon 啦。Amazon 佢比較犀利嘅，佢可以唔同嘅 Amazon 站點都可以做得到嘅，咁就有咁多款啦。咁另外嘅 Asmon 啦，咁就係一個專係賣 software 嘅平台啦。咁呢個係賣一啲呢隻係我唔識讀呢個。係，我會以前係我嚟買Pass 嘅嗰啲 themes 嘅，咁但係自從我轉咗用 Divi 之後，我就基本上就唔需要再買任何 themes 啦咁樣。好啦，咁另外嘅就可以自己 import 唔同嘅一啲係離開咗呢幾個平台嘅 product 落去，佢都識得自己去揾相關嘅資料嘅。好啦，先以 Amazon 嚟為例啦 ，Amazon.com 啦咁。我想去揾一啲咩 product 咧咁樣，咁我咪可以試下而家咁 hit 啦，任天堂嘅 accessory，Switch 嘅 accessory， 好啦，等佢 run 下啦，好 run 咗出嚟，咁有唔同嘅 category 啦，咁樣可能係我想包括咗係一個 carrying case、screen protector、charging dock、game storage case， 咁呢啲都好 common 啦 ，Joy-Con 嘅 charging station 啦 ，traffic headset 就冇啦 ，OK， 咁就係咁多啦，咁樣。主要我想嗰個 SEO keyword 天多 switch 好啦，咁佢有幾個唔同嘅通嘅，咁多數我冇試晒咁多個，我多數都係用 conversation 呢個去做啦。繁體中文 second position 嗱，可以睇到語言有咁多款啦。OK， 基本上50種語言有晒噶啦，咁就繁簡體都有。好啦，跟住你想用個咩 view 啦，咁就係用咩 point of view 咁啊？我多數用 second 啦 ，second person。call to action 就係每一件 product 個底嗰度有個 button 叫佢買嘢嘅時候，究竟佢用乜嘢去做嗰個 call to action 嘅字擺撈啦。好啦，以我 account 做得咁多，所以我就唔多數都直接去 rank 嗰度噶啦。我兜嘢就要用去做10個。
好啦，咁啊包括咗一個comparison table 啦，要包括埋個價錢啦、美金啦。好，倒落去。跟住佢主要佢係有唔同嘅 sorting 啦，有價錢嘅 sorting 啦、rating 嘅 sorting 啦、review 嘅 sorting 啦。因為字母牌啦，most 邊個 popular 啦，邊個係比較 common 多啲人揾嘅啦。咁我會用 popular 呢個去揾。好啦，咁你個揀嘅咯，揀啲唔好重複嘅嘢啦，咁樣。因為你 popular 嘅時候，多數都已經你睇下一個月裏邊有4000個、5000個人買嘅情況之下，咁其實都安全會多人買嘅。好啦 ，protector 兩隻啦，case 跟兩隻啦。好啦，Joy-Con 嘅 charging dock 啦，頭先講過嘅 protector case 唔睇咯。好啦，呢個 charging dock 啦幾靚仔，我而家揀咗一個6個，呢個都靚仔啦。好啦，擺 game 嗰個卡套啦。有啲咩 dock 啦，本身個好啦，繼續睇落去啦。呢個好誇張，好靚仔。好，咁跟住10樣啦。搞完10樣之後 continue 有得個張啦。咁跟住就會係一個headline 嘅 session。咁啊有得今日就比較好啲，出得到出嚟。好多時出唔到咧，我會用 Jasper 去再 gen 一個出嚟啦。咁樣好啦，咁我就中意，我想要有 Q 係Nintendo Switch 啊嘛。咁就呢個啦。Next。好啦 ，jam 緊嘅啦，咁就等一等佢睇一下，等1-2分鐘，佢 jam 完睇下會出到啲咩效果出嚟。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就而家嗰個玩 up 出咗嚟啦，買玩 up，可以睇下究竟係點樣咯。好啦，有個 title 啦 ，Nintendo Switch 換急必看這些配件，讓你嘅體驗更上一層樓。好啦，即係個 briefing 啦，咁就係。講緊呢一篇嘢係想講啲乜嘢啦，想講係一啲係適合嘅配件，可以提升你遊戲體驗啦。好啦，跟住下一個就係呢一個推薦產品啦。咁頭先我揀咗10樣嘢嘅，咁佢再 select 啦，個最佳體驗、最佳價值，咁呢啲全部 AI 做㗎啦。咁分別價錢啦，選擇嘅標準啦。好啦，跟住就係每一樣 product 嘅大圖啦。好啦，嗰件 product 嘅 description 啦，你佢嘅 buyer 佢個客戶咁就喺 Amazon 裏邊留過啲咩 comment 啦，咁呢啲一定好多嘅，因為個 Amazon 上邊一定好多個 comment 噶啦。咁啊，點解要去揀呢樣嘢啦？使用嘅場景啦，當前嘅價格評分。咁基本上每一樣頭先我揀過嘅嘢，佢都會去做一次咁樣噶啦。啲人去講啲乜嘢嘢，點解要用佢 ？OK， 每一樣嘢佢都會講下點解會買啦 ，ending 嗱，唔係咁簡單嘅，因為佢可以掃落去個底度。好啦，完成晒每一個 product 做咗個解釋，點樣使用嘅場景價錢之後，佢會有個 FAQ 啦。咁樣就係佢都仲會諗咗3個 FAQ 出嚟嘅。咁我應該購買邊啲嚟提升我嘅遊戲體驗啊？要注意啲咩地方？我應該選擇啲咩適合嘅配件？到最後總結啦，咁樣一個總結。At the end 再有一個係comparison table 嘅，咁就係比較每一樣嘅產品一條 link 啦。咁樣咁每一個掣嘅時候，你都可以，你個客係可以撳到落去啦，撳到落去，跟住去翻 Amazon 嗰個 product 嘅，咁就你會見到啦。咁如果你有係做開聯盟營銷嘅 Amazon 嘅，咁如果個客撳咗入嚟之後喺度買嘢嘅，咁你咪有 commission 抽咯。咁好似 video game 嘅，咁我個 account 係1% 啦，咁樣。咁如果有人買嘅時候，咪1% 啦。好啦，翻返嚟，好啦，出咗篇咁嘅 page，即係有咩用？好啦。咁你可以點樣用佢咧？咁你可以 publish 去 round up 啦，即係頭先佢主頁嗰度佢有介話有啲人最新出現咗嘅round up 係咩嘅，可以 publish 嗰度啦。咁如果當你係冇 website 嘅情況，即係呢個就係咁做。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咧，就會export to 嗰個WordPress 啦，係出去 WordPress 出去嗰個 WordPress 個網站啦。咁另外又有一個嘅而家 WordPress 嘅對手啦 Grows 啦。咁呢個我冇用過，所以我唔知。但係知道嘅話 Grows 就應該係同WordPress 好似嘅啫。好啦，咁如果呢啲都唔啱用嘅，你可以 copy 個 text 或者掟出個 HTML 嘅，咁可以改翻個meta description 啦，可以改翻個 image 啦。咁呢個就成個 warm up jam 咗出嚟，你可以點樣去用佢啦咁樣。好啦 warm up jam 完出嚟，可以睇下個 integration 啦。咁 integration 係幾樣嘢啫，咁就係Amazon Associates 佢嘅聯盟營銷啦 ，Amazon 嘅。Amazon 賣 software 嘅平台嘅嗰個都係聯盟營銷嗰個 integration 啦，可以連埋 WordPress，
連埋 WordPress 咁就係、直接 export 出去 WordPress 嘅 Growth 啦 ，WordPress 嘅另一個平台。咁呢個就頭先另一個買 software 嘅，我好經常性買，以前好經常性買 WordPress themes 嘅一個平台啦。咁樣好啦，呢度就係成個 round up，如果 run 咗出嚟之後會係咁樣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幫你可以增加到你網站嘅流量啦。好，今日係咁多。